今日做啲咩啊？喂，今日介紹一個比較懷舊嘅嗯，薑葱火鴨炆沙麵。呢個以前咧係比較懷舊啲嘅。係啊，首先咧，我哋當你雜貨鋪好咩好或者啲麵鋪好，買咗啲沙麵翻嚟咩？佢咪一嚿嚿嘅。係啊，跟住咧，你攞翻嚟咧，你一定要打鬆佢係因為佢本身入邊有鹼啊嘛，係係嘛，所以你要養鬆佢先，養鬆佢一陣間到啦，或者咁樣即係養鬆佢做散咗啲味㗎啦。係啦，佢散咗啲咁啊，係咁樣OK，就養鬆佢先係咪？是但你咧，你咪買嚿啲燒鴨咯，係或者冇燒鴨嘅，或者有條件嘅或者有要求嘅，咪買燒鵝都得噶，係好嘛？係啦，就咁啦。當然啦，有葱啦，係咪？係薑啊，芽菜。係好，咁我哋首先切埋啲配料先。我都係啱啱先醒起，以前有呢個炆沙麵喎。係啊，你呢度平時有冇㗎？冇，我都話我都係啱啱先醒起咯，係啊，所以咪今日表演下咯。係當你咧喺屋企唔想好似酒樓咁樣切啲葱絲，係屋企簡簡單單就咁樣好冇？當咁樣咁樣片明唔明嘅意思？係我個意思咧，你喺屋企咧咁樣都得，就咁樣係簡簡單單。你喺屋企食噶嘛，唔使咁麻煩啦，係嘛？我啲酒樓啲咪咁樣嘅，咁啊將佢輕輕你拍一拍佢，咁樣係嘛？睇住隻手咁樣反翻過嚟，咁你咪嗰啲切葱絲嘅咁樣咯，即係亦都可以咁樣，嗰切個葱絲咁樣擺落嚟。我哋依家咧，如果唔係話咧太過多人嘅，你可以起呢個空腳出嚟，嗯輕輕你。咁樣係咪？咁一氹就氹出嚟，買個燒鴨好，買個口肉嘅上桌，係咁就得啦。如果你比如咁講，唔想咁太過麻煩嘅，就咁切都得。咁你切完之後咧，呢啲咪咁咯，切幼啲，停喺你咁樣，攞佢，拉薄佢，拉薄佢，係咁樣。好4兩度差唔多水滾。咁啊，你沙麵咧養鬆咗之後咧，你有時間啊，係養鬆佢半個鐘頭到或者1個鐘頭到咧，咁就等佢吹佢先。咁啊，佢啲鹼水咧冇咁犀利啦。所以有時嗰啲麵店啦，嗰啲鹼味重就係嗰個味散唔走。係啦，冇錯。咁你又唔可以全部散晒喎，散晒咧佢又唔爽噶咯喎。嗱，你而家佢咁講啦水滾落埋落去，咁樣養佢，養一養佢，跟住撈起佢咯喎，撈起佢。跟住咧，如果有條件嘅，有冰嘅，過一過冰先。咁樣咯，過一下得噶啦。係啦，佢隨即咧佢又爽好多嘅，係啊，因為你過一過佢，因為我哋仲要炆啊嘛，係你可以搵啲水游水咧洗佢，係啊，咁啊搞掂啦。我哋燒慢咗鑊，係燒佢先，跟住落啲油落去，咁你首先可以爆咗啲薑佢先，我嚟爆香啲薑先，你爆到咁上下咧，落咗呢啲葱白先，好留翻1/3度，係第一爆到咁上下，咁啊撈起佢先，撈起啲葱佢先，
跟住咧，我哋即刻落埋啲火鴨。哎呀，咩啊？冇落油啊？係啊，係嘛？係啊。你要落翻啲落去啊？係啊。跟住咧，我哋輕輕你落啲油落去，落少啲油得噶啦。啊！你咪攞起先啊？唔使。咁啊，你爆一爆佢得噶啦，跟住落埋呢啲落去。嚇！啊！嗱，依家爆到咁上下咧，係咪？我哋落埋呢個湯落去，攞一盒湯。10兩。係啦，睇下你中意咧，係啱啱好，還是多啲汁包住佢呢三面。係。咁你中意咧？你揸主意。係啦，我覺得啱啱好包住佢得噶啦。好。係嘛？你依家咁樣咯喎，我哋頭先咧爆起你薑葱咧，撈起佢。係啊。跟住咧，你俾少啲油落去。啊，如果驚你唔俾啲油落去咧，驚你會黐啊嘛。係啊，頭先你唔記得咗咯。係啦，冇錯。咁你咧，依家落埋啲火鴨，係咪？係啊。跟住咧，你可以咁樣落埋啲芽菜先。係。中意落芽菜又落芽菜嚇，唔中意可以唔落。係。亦甚至乎你都可以咩嘅喎？你都可以落個咩喎？落韭黃都得嘅喎。係。啊，我哋依家落少啲胡椒粉，中意食胡椒嘅可以落啲胡椒。韭黃係咪最後先落啊？如果落韭黃。唔係，係啊！如果你中意加韭黃，咪最尾先攞。我哋呢啲係嗰啲過普亞汁嗰啲嘅啫，係咪？係啊。你屋企咧，如果唔想麻煩嘅，落清雞湯都得㗎。甚至乎你唔中意清雞湯嗰隻味嘅，你可以唔落都得。係。就落水都得。嗱，我哋依家咧落翻啲蠔油1湯匙到啦。嗱，係咪？跟住落啲魚露落去，魚露又係一湯匙到，斬一斬邊佢。啊，咁樣。嗱，呢個味道咧，你可以因你自己個味道喎。嗱，依家差唔多咯喎。啊，咁啊落埋啲生面咯喎。係。哇！其實係咪撈勻佢就得㗎啦？撈勻佢，你咁樣撈勻佢得㗎啦。係。跟住最尾落埋呢啲落去。啲葱，跟住拉。麻油。你麻油多，你中意多啲又得。啊，甚至乎唔落都得。我中意呢個撈麵咧，麻油多啲，2圈，1圈，2圈，係啦，咁啊得噶咯喎，啊，好，我哋今日介紹嘅就係懷舊嘅，啊，薑葱火鴨絲炆生麵，有冇各位啲老友記？睇完呢個片，有冇當年咧好耐之前有冇食過呢個啊薑葱火鴨絲炆生麵？係啊，啊請留言。如果你哋有啲咩舊式嘅菜，而家見唔到嗰啲菜都可以講，同寶哥講嘅。好，係咯，等寶哥都煮下嘅。OK，唔係要喺底嗰度咧，個菜咗咧先有味，涼麵咧你又冇咁夠味嘅。可以落多啲湯汁啦。可以，不過你落多啲湯汁咧，佢會腍噶嘛。係啊，即係唔夠爽噶嘛。